今集會帶大家去食好多香港人都幫襯嘅豬肚雞煲，平日2人餐都係160蚊啫。呢度啲雞真係幾好食，唔怪得知深圳有好多間分店都係排晒長龍。想知小明點解可以唔使排隊就食到，就記得要睇到最後啦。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天氣開始涼，又到咗打邊爐嘅時候啦。本身上網見到呢間餐廳有呢個肚包翅，好似好吸引咁，但小明今次經費不足，就唯有食個普通版嘅先啦。餐廳唔算好大，但我哋平日7點嚟到都仲有啲位嘅，台都差唔多坐滿。但呢度樓面就好似只係得2個服務員，所以要揾佢哋就要俾少少耐性啦。雖然人手唔夠，但服務員都好 nice 嘅，小明就唔要求咁多啦。我哋喺大眾點評買咗個平日先有嘅160蚊2人餐，再另外加咗少少嘢食。今次專登過嚟試呢度嘅招牌胡椒豬肚雞煲，一上枱已經聞到好香嘅胡椒味，湯底熬得夠濃郁，飲落肚暖粒粒，真係好啱打邊爐。豬肚處理得幾乾淨，食落有咬口之餘又夠軟嫩，完全唔會韌。而佢哋嘅雞呢，係用咗廣東名雞1號土雞，其實係指廣東1號食品股份有限公司推出嘅品牌土雞，同我哋平時講開廣東省傳統10大名雞，好似信義三黃雞、清遠麻雞、惠州三黃鬍鬚雞呢啲老字號名種唔一樣㗎。不過佢都唔係浪得虛名，曾經攞到廣東名雞稱號，仲入選埋廣東10大名牌農產品系列，定位係屬於中高檔次嘅雞嚟嘅。雞肉方面都值得一讚，食得出幾新鮮，肉質嫩滑得嚟，大少少咬口，一啲都唔柴。浸透胡椒湯底之後更加入味。整體嚟講，呢個煲夠晒足料，湯底同食材配合得啱啱好。呢隻雞暫時係小明心目中排名第2啊。呢個係套餐入邊嘅順德魚皮餃，皮薄得嚟好爽滑，咬落去非常彈牙，內餡紮實又鮮味，仲食到啖啖大地魚粉嘅香氣，好有傳統風味。一啖一粒唔會散開晒，證明用料夠實在。鍾意食魚皮餃嘅朋友，呢度嘅版本絕對值得一試啊！響鈴就正常發揮，冇乜特別驚喜，浸一浸湯即刻軟化，吸湯能力唔錯，但同其他火鍋店嘅差唔多。我哋另外加咗2隻生蠔，12蚊一隻。蠔嘅 size 中等，未算係好大隻，肉質唔算好肥美，蠔味偏淡，可能未係當造期啦。如果鍾意濃郁蠔味嘅話，就可能會有少少失望啦。一份5粒嘅白胡椒豬肚丸，20蚊。呢款丸幾有驚喜，咬開真係見到入邊有豬肚碎，口感好豐富，胡椒味香而不搶，真係唔錯。丸身打得夠彈牙，食落唔會好粉好腍，鍾意胡椒風味嘅人一定要試啊！呢份竹身都係我哋另外加嘅，一份係52蚊。竹身處理得幾好，厚肉得嚟，保持爽脆，索晒湯汁之後入口爆汁，好過癮。最後呢個係套餐入面嘅主食手工麵，麵質比預期滑溜，有少少煙韌感，唔會煮兩煮就爛，連埋個胡椒湯底一齊食真係一流，掛湯能力強，每啖都食到湯汁精華。簡單嘅麵條反而突出咗湯底嘅滋味，飽肚之餘仲好滿足。講一講今餐一共食咗幾多錢啦？我哋叫咗個大眾點評嘅2人餐160蚊，但呢個餐係星期1至5先用得嘅，有一份半隻雞嘅胡椒豬肚雞煲，揀咗一份順德魚皮餃，一份響鈴，主食係手工麵一份，我哋另外加咗生蠔2隻24蚊，白胡椒豬肚丸20蚊，竹身52蚊。今餐2個人一共食咗256蚊，最後再帶埋大家行過去餐廳，我哋搭地鐵去到江夏站嘅 E 出口，
上到地面之後，一路向前行，行到見到呢間全季酒店之後就轉左，跟住再行前多少少，第一個街口轉咗就到啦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